Hello， 大家好，我係 Muse。有一段時間咧冇喺 YouTube 呢一度拍片同大家分享，都成1個月有多。咁到底我去咗邊一度咧？做咗啲咩嘢咧？因為我喺個幾月裏面咧，其實做咗好多嘢，我都諗緊我應該點樣去同大家分享好。咁啊，包括咗我喺10月頭就開始咗我嘅 Master Class。呢個課程唔係持續成日都有嘅，對上一次已經2年幾前㗎啦。Master Class 咧可以話係 Muse 嘅一個特別課程，我係希望參加者咧可以 create 到佢自己嘅 masterpiece。咁 Muse 咧就喺呢個課程裏邊咧同大家示範到底我自己過往嘅一啲可能大家心目中嘅 masterpiece 係點樣呈現出嚟嘅。咁啊，詳細我而家就唔喺呢度講啦，因為 Master Class 咧真係橫跨咗3個月。咁啊，而家只不過係去到第3、第4課左右嘅啫。喺呢一度咧，可以分享少少啱啱過去嘅3堂裏邊咧，同大家影咗啲咩嘢，我簡單喺呢一度分享下啦。咁啊，做咗一個 Ophelia 嘅一個創作啦，亦都係做咗一個Color Gel Lighting 嘅 portrait 啦。咁啊，亦都係有一個係 portrait in a car 啦。咁 Master Class 咧，去到最後咧，亦都係有一個考核，希望大家參加者咧去進行一個佢自己嘅創作，之後咧會有一啲評分、有啲評語咁樣咯。咁啊，詳細嘅 Master Class 咧就去到即係將來完成咗之後咧，再同大家詳細分享啦。咁所以咧 Master Class 有咁多班咧，就會導致我自己其實都幾忙下，加上咧我就去咗台灣啦，同埋去完上海翻嚟㗎啦。台灣咧我自己對上一次我都已經唔記得咗，可能係2017年嘅事啦。跟住就咁多年嚟我都冇機會去到台灣同台灣嘅攝影師分享。事隔咗咁多年咧，終於有機會再踏足台北，就同台灣嘅攝影師做一個交流，做一個分享，所以我都好開心嘅。咁我去台灣咧就有2個工作嘅，第一個任務咧就係幫 Hasselblad 喺台灣嘅一個攝影器材展覽裏面做一個攝影嘅分享。我們Muse老師。咁喺 Hasselblad 嘅呢一個攝影器材展裏面嘅分享咧，咁我就同大家即場示範用佢哋嘅 X2D 100C 呢一部1億像素嘅相機咧，同大家做一個現場拍攝嘅分享。由於今次去台灣咧，就又適逢打風，咁啊有好多嘢咧都好似好擔心啊，唔知飛機飛唔飛到啦，亦都擔心個颱風影響得到個展覽到底順唔順利舉行呢？又或者會影響到參加嘅人流咧咁樣。但係所有嘢都實在係好似個天已經安排好晒咁。我去嗰一日都仲係好大風大雨咁樣，但係咧一去到展覽嗰幾日裏邊咧，哇，天氣非常之好，真係奇怪啊！呢一樣嘢真係好得意啊！我去到嗰度仲係大風大雨咁樣，咁所以咧就非常之順利。咁我喺展覽分享嘅第2日咧，就輪到我自己嘅一個印象攝影工作坊。咁由於淨係得禮拜6日時間去安排啦，咁所以禮拜6咧就安排咗喺器材展嗰度。咁所以咧得返禮拜日就唯有只能夠1日嘅工作坊。咁都好開心，又有香港嘅同學飛過嚟參加啦，亦都有當地台灣嘅攝影師愛好者參加。相隔咗咁多年啊 Muse 喺攝影上邊都有一啲唔同嘅想法。咁啊，希望大家都喜歡我今次嘅工作坊啦。咁今次台北嘅工作坊咧，模特兒就係 Ica。大家如果有印象嘅話咧，我喺2017年尾咧，我係喺摩洛哥撒哈拉沙漠咧舉行過第一次嘅工作坊嘅。咁 Ica 咧就係其中一位模特兒。佢係特登喺台灣飛過去摩洛哥參加我哋嘅工作坊嘅。其實 Ica 喺摩洛哥工作坊之前咧，我哋已經係合作過一次㗎啦。佢就係特登飛過嚟香港咧，我哋創作咗一啲相片嘅。如果大家真係 follow Muse 比較長啲時間嘅話咧，你都會知道啊 ，Ica 其實就係 Muse 創作 Ophelia 呢個主題嘅第一位模特兒啊。其實 Muse 咧本身係好似影好多唔同模特兒啦，其實唔係嘅。如果你真係有留意嘅話咧，我影嚟影去都有幾個模特兒，即係曾經同我合作過嘅模特兒咧，我都會係當佢哋係真係好似我自己團隊夥計咁樣。我會好感激大家一齊去經歷過創作過嘅一個經歷過程，所以隔咗咁多年，我再過去都冇考慮過去揾一啲新嘅模特兒。
我只係想去探下一啲老朋友，咁啊順道一齊影相創作。咁所以咧，今次咧 ICA 都好好啊，佢幫我諗下到底我哋上堂可以去啲咩位置啦。咁啊，亦都係喺呢個工作坊嘅前後咧，我哋都抽咗啲時間影下相。雖然咧嗰幾日真係天氣唔好啊。咁所以咧，有一部分咧，我係直情係諗唔到地方可以去，就咁喺我酒店房嘅地下呢度影咗幾張相。因為其實我覺得酒店房唔知有咩好影嘅，咁啊天氣亦都唔好啦，光線唔好啦，咁所以咧都係啦，大家可以睇下呢幾張相，就係好隨心咁樣，就咁喺房嘅地下嗰度影咗呢幾張相。咁啊，去到工作坊嗰一日咧，唔知做乜，即係突然間個天氣極好啊，係咁多日裏邊係最好嘅一日，我覺得真係個天真係對我非常之好。食飽飯，好好天，而家繼續翻去影相。他的練的音也很難看的。咁其實咧嗰一日時間咧個時間就拉長啲啦，就同大家一齊分享到底喺唔同嘅時段拍攝，我哋應該揀一啲咩位置啦，應該點樣去採現場光啦，點樣去加入我哋自己嘅光線啦。咁所以雖然一日工作坊，我都覺得係非常之充實開心。今日咧非常之熱啊，難得非常好天，嚟咗咁多日咧，其實係打風噶嘛，落緊雨噶嘛。我第一日嚟呢度行嘅時候咧，基本上都係天陰落雨，好多蚊。今日終於上堂啦，大家睇下，非常非常好天，仲要係勁晒。太陽只可以係一個方向，唔可以講我哋好似打燈咁樣講得咁仔細嘅一個角度。咁所以咧，有太陽唔代表唔需要打燈，咁啊亦都係唔代表冇得控制角度。今朝我哋嚟嘅時候咧，呢邊係太陽係正光照光晒呢度所有嘢嘅。翻到去呢啲位咧，喺個 black 嗰度咧，買少少油嘅。我都未估到，因為人已經係喺第二個松嘅，係啊，已經係大概第7啊、第8個松嗰度，所以你拉呢個 black 咧係唔影響嗰啲。OK， 咁可以控制角度嘅話，我就更多嘢可以控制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嘗試下繼續喺呢個範圍嗰度影下唔同嘅感覺。繼續都係呢棵樹，我好中意呢棵樹。你幾多息溫咧？我依家5500咯，定係本身你嗰張係5300啊？5300，但係都冇理由爭咁遠。唔係，咁我呢個 curve 應該有調過噶嘛，即係我藍色嘅推咗上嚟㗎。藍色推咗。最緊要你整體個光感冇大改變，係啊。咁喺完咗個工作坊之後咧，其實都有預咗一日時間同 ICA，即係喺唔同地方諗住去影下相嘅。之前一日咧非常之好天嘅，但係去到最尾嗰一日嘅時候咧，就真係個天色咧又非常之差。早兩日咧完成咗一啲最重要嘅今個旅程嘅工作，咁我今日咧就自由活動拍攝，咁我繼續都係約咗 ICA，咁 ICA 咧今日就同我周圍去影相嘅應該，但係我都唔知去邊，咁我攞定晒嘢先嘅我都。其實唔係話帶咗好多嘢嘅，但係對我嚟講都一個人嚟講都算多嘢㗎啦。應該食個午飯先，咁今日去邊咧我都唔知啊。準備先到它了，這個很可愛。46分鐘。往北走敦化南路1段。吃飯的地方嗎？對，就是那個攝影棚。哦，很遠。哇，很遠呢。ICA 嗰一日咧就帶我去食晏啦，我都冇諗過去邊度食晏。原來佢帶咗我去一個影樓嘅餐廳，即係嗰個地方其實係一個影樓，但係又係一個餐廳。咁啊，因為呢一度咧就係之前啊喺我自己嘅同學會裏邊咧有同學仔去過嗰度，就 send 咗呢個名俾我。咁我亦都問過模特兒有冇聽過呢度啊？咁但係其實我自己冇諗過去嘅。但係咧模特兒嗰日竟然係帶我去嗰個地方，咁我真係諗住食嘢嘅啫。點知啊真係又落大雨，周圍都去唔到，唔知去邊。咁啊又咁啱咧喺嗰度影緊相嘅客人咧啱啱就影完，我哋就啱啱食完。就咁啱咧，可以喺嗰度繼續
影相。咁呢個真係咧，我從影以嚟咧係第一次去租人哋個實景場地咁樣嘅形式影相。因為大家睇過我嘅作品咧，大家都會發現我唔係好中意影場景嘅。其實冇話中唔中意嘅，只不過我係冇呢個經歷，亦都冇一個意欲去中意去租一啲已經佈置咗砌好晒嘅場景度影相咯。今日 Ika 咧就帶我嚟呢度，就真係又咁啱喺呢度食餐飯。我就本身都冇諗過嘅，諗住去下啲唔同嘅景點啦。咁啊，今日咧 Ika 咧就車咗我嚟呢一度食餐飯。呢度本身影相嘅客人咧就啱啱又影完相啦。咁啊順理成章，咦，剩翻嘅時段都冇人訂喎。咁我就喺呢度影相。咁我真係有緣分嚟到呢一個影樓。呢個影樓咧真係好大咯。呢度咧仲有一個 Cyclorama。呢個 Cyclorama 都算大嘅，就好深添啊！呢度中意自然光嘅朋友，哇！好大啊！一架古董車添。真係繁花嘅主題啊，可以。不過咧，呢啲咁樣嘅唔係我預期嘅嘢咧，通常就係冇足夠嘅器材咯。我只係帶咗一支 B10，一支 A1。OK， 今日 Ika 咧自己揸車嚟啦。咁佢車嗰度咧又擺咗一啲衫。咁啊，突然間有一堆衫，有一個影樓。而我咧就冇打算喺影樓影相嘅，今日就。但係就隨心咁樣無端端就安排咗今日咧有機會喺呢一度影相。盞燈咧我就放咗喺呢度嘅，咁頭先個窗口咧就喺裏邊。咁呢盞燈咧我仲係落咗張黃色嘅 colour gel 嘅。好多人都成日都驚咧啲器材唔敢周圍擺啊，其實我就真係器材周圍擺嘅。因為有時真係器材就真係攞嚟用噶嘛，揼濕咗其實都冇乜所謂。頭先隻窗咧就喺呢一度，頭先盞燈咧就擺喺呢度出邊。咁啊頭先影咗幾個 shot 啦，因為就算有足夠太陽都好啦，嗰種即係除非係好猛烈嘅太陽啦，如果唔係基本上都唔係好夠用㗎啦，嗰個力度。咁所以我喺出邊咧，今次係加咗一張黃色嘅 colour gel， 就真係唔係 CTO， 係真係黃色嘅 effect 嘅 colour gel。咁我就係希望影出嚟嘅感覺統一啦，統一就係希望成輯相都統一咯。今次係真係搞笑啦，我就影到咧連相機都冇晒電，閃光燈嘅電咧我就帶足夠嚟，相機嘅電咧我係帶多一粒嘅，但係原來嗰粒佢冇電嘅。因為我冇諗過今日係會影咁多相嘅，不過好彩啦，頭先有幾個位置咧，我本身係想影嘅都影咗，咁啊，但係當然準備咗好多幾套衫咧，就到而家都冇機會影啊，因為冇電咯，睇下可唔可以借到個Type C 可唔可以充到電咯？啱啱咧就借咗條線，借咗個火牛，就喺呢一度充一陣電，睇下可以充到幾耐。睇可唔可以充到10零20%就可以影多一陣。咁而家咧唯有再等多一陣啦。即係我諗呢度真係可以玩一日咯。同埋我今日嘅所有器材啊，所有嘢都係唔足夠嘅。簡單有簡單影法，但係點都有基本嘅要求咯。哇！呢個窗都幾靚喎。頭先都冇影添啊。睇下陣有冇機會影一張都好。但係如果俾我咧，我一定會將支燈擺出去咯。頭先我已經擺咗一個出去㗎啦，影咗張㗎啦。但係如果呢度嘅話咧，其實一支燈都未必夠咯。其實真係喺呢度影咧，個規模要大啲，因為啲窗好大啊。所以其實你拍攝咧，要大規模定係小規模咧，係好講你個場景同埋你想要嘅效果，同埋你個焦距你涵蓋嘅範圍到底有幾大。所以有時咧係可以貪心嘅，你攞大啲，但係你需要嗰個規模，你個 scale 就會更加大。對你嘅閃光燈嘅器材、配件、modifier
你支燈嘅力度，其實所有嘢相對嚟講係一闊三大。今次都係一個好體驗嚟嘅，因為真係一個好靚嘅 studio， 亦都所有嘢都砌得好靚。其實我覺得都幾容易影嘅，但係咧唯一嘅咧就係佢個設計，我覺得係好適合 daylight 咯。即係我見到佢現場落咁多嘅玻璃咧，都知道其實佢係 for 一啲而家嘅潮流啦，就係興自然光啊嘛。咁但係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有光就好啦，冇光嘅時候咁點算咧？夾硬影㗎。咁所以如果俾我嘅話，其實好多地方都可以好俾心機去設置燈光嘅設計，一定可以做得更好嘅。咁但係當然啦，我嗰日就冇諗住影相啦，我帶去嘅器材亦都唔夠啦。咁所以真係用最簡單嘅方法就即係咁影下啦，只可以講。咁所以咧就都好玩嘅，都好玩嘅。其實器材的確並唔係一切咁啊，但係只要有乜咪用住啲咩先咯。但係最搞笑咧就係，因為我連相機都冇充電啊嘛，因為第二日就翻香港噶啦嘛。我諗住真係影少少咁啊夠捱嘅。其實嗰粒電都有70%，但係唔知道點解影下咁快冇晒電，咁就係啦，搞笑啲啦。點都好啦，其實喺我嘅呢幾年裏邊咧，我自己嘅角色咧主力其實都真係去做一個教學。至於一年裏邊影咁多輯作品，可唔可以話輯都係Muse 嘅個人作品啊、個人創作作品咧？其實我都已經係好模糊嘅啦。即係到底係唔係我自己本身嘅意欲係好想去創作啊，想做呢一啲作品啊咁樣咧？其實我已經冇刻意去咁樣分辨嘅啦。喺我之前嘅影片都分享過啦。喺我自己平時一般嘅拍攝裏面咧，其實佔大部分都好似係已經變成咗我日常嘅工作一部分。我影相就係我嘅工作，因為我需要持續做一啲拍攝啦，去俾一啲新嘅觀眾去睇下啦。就變咗好似係我日常工作咁樣。係咪我自己精心設計嘅傑作啊？嗰啲咁嘅嘢咧，其實真係坦白講唔係咯。所以咧，今次台灣之旅，我覺得係非常之感恩嘅，因為咧所有嘅安排都好似一定係最好嘅安排咯。冇安排其實就係最好嘅安排，因為你好多嘢你估唔到啊！出發前突然間真係個颱風嚟，跟住去到一個展覽館嗰日，又好好天喎，有好多人流啊，好多人參加，好多人去睇呢一個展覽，咁啊，亦都係非常之順利啦。跟住第二日工作坊直情係超級好天添啦，喺戶外影相。跟住去到最後係天氣唔好，但係又安排咗一個咁好嘅影樓俾我哋去慢慢去玩。有時攝影師係好似好多嘢要顧慮啦，或者係擔心啦，其實係嘅。如果你真係呢一件事係你一個真係好重要嘅一個工作嘅話咧，你會擔心嘅。但係經過咗咁多年，我自己就覺得唔需要刻意去過度嘅擔心啦，唔需要刻意嘅即係期待或者期望啦。即係我可以肯定啊，喺呢個咁大咁靚嘅影樓裏邊，我器材齊全嘅話，我影出嚟嘅嘢一定會更好嘅。但係我又唔會覺得真係好遺憾啊，定點樣咯？唔會咯。咁所以喺個過程裏邊，好享受大家聚舊啦。亦都係可以做到一啲創作啦。啲作品大家都其實都喜歡啦。咁當然啦，其實如果下下都永遠要去到極致嘅角度嘅時候，其實我覺得咁樣係你太辛苦自己啦。咁對我嚟講冇乜意義。咁所以咧，今次台灣之旅我係非常之開心。咁啊，亦都係非常之感恩可以再遇上阿 Ican 一齊創作。追究。